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 我係謝里。咁今日呢，我會同大家分享我嘅兩餸一湯嘅。而家呢，我會用清水浸開咗啲雪耳先啦，大概需時20分鐘左右啦。雪耳呢，佢唔單止係可以養顏潤膚啦，而且呢，佢仲有清肺熱同埋止咳嘅功效噶噃。尤其呢，係乾燥嘅秋天，呢個湯水就最啱飲噶啦。一條嘅粟米啦，咁粟米嘅粟米黃素呢，係可以幫我哋預防眼睛嘅黃斑部病變嘅。好似我呢啲成日都對住電子產品嘅人士呢，我會建議飲多啲粟米湯，保護翻自己嘅眼睛嘅。無花果啦，佢可以促進腸胃消化，有效改善便秘啦。而且佢仲含有好豐富嘅鉀啦，而鉀就可以幫我哋穩定體內嘅血糖水平嘅。另外，無花果仲可以改善血管嘅健康啦，咁樣就可以令我哋減少患上心臟病嘅風險啦。煲湯嘅無花果呢，我就中意切開佢嘅，咁樣啲果糖就會更容易融入啲湯入邊啦。含有超高膳食纖維嘅鷹嘴豆啦，佢可以幫我哋排清宿便噶。我會用大概30個 gram 左右嘅。健脾補腎、補中益氣嘅芡實啦，我都會用到30個 gram 嘅。紅腰豆啦，我會用到40個 gram 嘅，佢有養陰補血，仲有提高免疫力嘅功效噶，所以我會經常都用佢嚟煲湯咯。2粒養肝安神，令到我哋瞓得好啲嘅蜜棗啦，可以幫我哋對抗抑鬱，令到我哋心情開朗嘅腰果啦，我會用80個 gram 嘅，佢亦都係我煲素湯嘅至愛啦。準備好晒啲乾品豆豆之後呢，我就會將佢哋洗乾淨啦。因為佢哋都係乾品啦，咁喺製作嘅過程中呢，難免會黐咗啲沙石啦、塵啦喺上面嘅。咁我通常呢就會沖洗佢3-4次左右啦。為咗避免植物蛋白、鈣質同埋營養嘅流失啦，以上幾款乾品豆豆呢，喺煲之前我都唔建議去浸佢嘅。還記得啦，一定係要用凍水嚟煲啦，因為咧咁樣先可以將所有嘅營養保存喺啲湯入邊啦。所有洗乾淨咗嘅乾品豆豆都擺晒落個湯煲度啊。浸咗20分鐘左右嘅雪耳啦，就已經係浸開咗噶啦。咁呢個時候我要將佢洗乾淨啦。咁因為雪耳嘅結構咧係會比其他嘅菇類複雜啦，咁佢喺種植嘅期間啦，同埋佢曬乾嘅期間咧，都會有好多嘅沙石啦、塵啦，甚至乎係蟲蟲啦，會匿埋咗喺個雪耳入邊嘅。所以我會將朵雪耳反轉佢嚟洗啦，利用水流將雪耳入邊嘅異物咧沖洗乾淨嘅。嚇，係咪好得人驚咧？而家洗乾淨咗啲雪耳，我哋就可以放心食用啦。個位咧係雪耳嘅定嚟嘅，佢好難煲得腍啦，所以我通常都會剪走佢嘅。但係咧，佢食起上嚟個口感唔係咁好咯，所以我每一次無論係煲湯或者係煲糖水咧，我都會將佢剪走佢咯。剪走咗個定之後咧，我就順手將啲雪耳咧剪成細細朵啦。一陣間咧，無論係滗湯啦或者係食嘅時候咧，都會方便啲咯。仲有我呢度咧就準備咗80個 gram 嘅蟲草花啦。蟲草花嘅功效咧，佢唔單止係降血壓啦，而佢最勁嗰樣嘢咧係佢可以降腦壓，係話咧佢對腦血栓啦、冠心病啦、手腳麻痹等等嘅症狀咧都係有緩解嘅作用噶噃。經常食用蟲草花咧都係有非常之好嘅強身健體嘅功效啦。同埋嚟緊我都會拍多啲蟲草花嘅食譜啦，但係唔知各位中唔中意呢？麻煩你哋留言話我知啊。咁頭先大家應該都睇到啦，洗完蟲草花嘅水咧係黃色嘅，咁呢個係正常現象，大家唔使驚啊。我今日會用電子煲嚟煲湯啦，咁我呢度咧就加大概2.5 litre嘅水左右啦，跟住滾起計煲去90分鐘嘅。話咁快啲湯就已經煲好咗啦。用蟲草花煲出嚟啖湯真係好香啊！湯飲落滑捋捋，好香濃，好清甜。今晚你都不妨試下煲呢個湯水嚟飲啦。
而家畫面見到嘅就係呢一個湯嘅所有食材用料啦，大家可以 cap 咗圖佢啦，方便準備材料㗎喎。跟住我會分享今晚嘅第二個食譜嘅。咁第二個食譜呢，我就會用排骨嚟煮一個簡單又好味嘅餸㗎喎。我會將一個雞蛋啦打落啲排骨度，跟住將佢撈勻咗佢先。咁樣做呢，係可以令到啲排骨又嫩又滑，咁一陣間食起上嚟啲排骨先至唔會又柴又韌㗎。然後呢，我會落多2大湯羹嘅麵粉落去，利用啲麵粉呢，將啲排骨張住佢。個狀態就好似你哋畫面而家見到咁樣，就差唔多㗎啦。用個大火燒滾咗啲油之後呢，就收返個細火啦，跟住將啲排骨逐嚿慢慢擺落去炸。住個細火將啲排骨炸8分鐘。趁啲排骨炸緊嘅時候呢，我會嚟校咗個醬汁先嘅。我會用3茶匙嘅糖、1茶匙嘅粟粉同埋3茶匙嘅豉油啦。茄汁啦，因為佢好好味，所以我會用到4個茶匙嘅。茄汁呢，我會買啲結身少少嘅，因為呢一款呢就冇咁酸嘅。另外呢，我會加多1個茶匙嘅茄膏落去啦，咁樣可以令到個醬汁嘅番茄味道更加濃郁啦。將啲醬汁用攪拌嘅方式啦嚟撈勻佢，要將啲醬汁呢攪拌到好順滑嘅。我呢度呢就準備咗一個原汁嘅菠蘿罐頭啦。因為佢用嚟浸住菠蘿嗰啲汁呢，就正正係菠蘿嘅原汁嚟嘅。咁呢啲菠蘿汁呢係非常之好味嘅。咁我就會將啲菠蘿汁呢倒埋落頭先攪好嘅醬汁入邊，咁樣個醬汁就會更加好味噶啦。跟住呢，就將啲菠蘿拎出嚟啦，就切開咗佢，大細冇乜所謂，你中意就 OK 啦。炸咗8分鐘嘅排骨已經睇到微微地嘅金黃色。咁呢啲排骨已經係熟透咗㗎啦，咁我會將佢撈起咗佢先。咁大家又知唔知道點解我會用細火嚟炸啲排骨呢？唔係用大火會快啲嘅咩？知道嘅朋友不妨留言話我知啊，睇下你估得啱唔啱？撈起晒啲排骨之後呢，我會開返個大火啦，將啲油煲3-4分鐘左右，令到啲油溫呢升返高佢。跟住將頭先炸熟咗嘅排骨呢倒返落啲油度，再炸佢1到2分鐘左右。咁樣就可以將排骨頭先炸嘅時候吸咗嘅油逼返出嚟，同埋可以令到個排骨呢就更加香脆嘅。咁頭先點解我會用個細火嚟炸排骨呢？就係因為用大火嘅話，個油溫會好高，咁就會令到個排骨出邊都炸燶晒，入邊都未熟嘅。所以呢，我就會用個細火，等啲油將啲排骨浸熟咗佢先，跟住再用返大火將啲排骨炸脆佢。睇下而家炸得幾靚。將啲排骨撈起咗之後，將個鑊洗返乾淨佢，跟住將頭先攪好咗嘅醬汁倒落個鑊度啦，跟住開返個細火，將啲醬汁煮滾佢。記得千祈唔好用大火嚟煮個醬汁，因為會好容易燶嘅。同埋呢，煮醬汁嘅時候呢，唔好停低由佢喺度煮，要不停咁樣攪拌佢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都係好容易會燶嘅。而家睇到個醬汁開始滾起啦，咁就將頭先切好咗個菠蘿呢，就倒一半落嚟，跟住將佢撈勻佢啦。咁剩低嘅一半菠蘿呢，一陣間仲有用噶。當啲菠蘿同醬汁撈勻咗之後呢，就可以熄火，跟住拔起佢啦。而家我會將頭先炸好咗嘅排骨呢，倒落個大兜入邊啦，跟住將煮好咗嘅醬汁呢，都倒埋落嚟。輕輕手咁樣將佢撈勻佢，咁個醬汁呢，就一定要煮到夠結身啦，咁樣呢，佢先至可以好容易咁樣黐住喺啲排骨上面嘅。咁一陣食嘅時候呢，啲排骨就會好好味噶啦。睇到每一嚿排骨都已經黐滿晒醬汁之後，就可以將佢倒落個碟度噶啦。跟住就將頭先剩低嘅菠蘿呢擺埋落嚟。
將佢擺到靚靚地，睇下咁樣係咪好有食慾呢？你哋係咪同我一樣都咁想食呢？不如今晚就試下煮呢個餸啦。咁而家大家喺畫面見到嘅就係呢一個食譜嘅所有食材用料啦。各位可以 cap 咗圖佢啦，方便準備返材料㗎喎。跟住落嚟，我就會分享今晚嘅第3道餸啦。第3個食譜，我呢度準備咗大概200個 gram 左右嘅菠菜啦。我會將啲菠菜切成一段段嘅，跟住會將佢飛下水嘅。咁樣做呢，可以去除咗菠菜嘅草酸啦，令到啲菠菜一陣食起上嚟就會更加嫩滑噶啦。飛水大概2分鐘左右就可以將啲菠菜撈起佢，順便攤凍佢啦。將攤凍咗嘅菠菜多餘嘅水分揸走咗佢，咁一陣烹調起上嚟呢，就唔會出水噶啦。用個中火燒熱大概1個湯匙左右嘅油啦。另外，我呢度仲準備咗3塊嘅漢堡扒啦，咁我會將佢切成粒粒嘅，咁啲粒粒嘅大細其實冇乜所謂嘅，你中意就 OK 啦。將切好咗嘅漢堡扒倒落個鑊度，炒到佢微微地金黃色嘅。我要利用油嘅高溫，將漢堡扒嘅香味完美地激發出嚟，大概需時1至2分鐘左右啦。我呢度呢，仲準備咗5個雞蛋啦，咁我會將佢打入個大碗入邊啦。至於調味方面都非常之簡單，我會用1/4茶匙嘅鹽同埋1/2茶匙嘅黑椒嚟做個簡單嘅調味嘅。將雞蛋同調味料撈勻咗之後，我會加入大概50個 gram 左右嘅芝士碎啦，令到雞蛋變得更加香濃嘅。將準備好咗嘅菠菜都擺埋落嚟啦。哇！啲漢堡扒已經煎到好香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會將漢堡扒擺埋落啲蛋漿度啦。將佢哋全部撈勻咗之後，我會用大概5個 gram 左右嘅牛油嚟搽下個碟啦，令到呢個餸嘅香味更加提升嘅。將準備好咗嘅蛋漿全部倒晒落個碟度之後，將佢擺入焗爐度，用200度焗佢20分鐘啦。哇！睇下雞蛋同芝士完美地融合埋一齊，而漢堡扒嘅油脂又源源不斷咁滋潤住成個餸喎。哇！真係好香啊！芝士同牛油完美地提升咗雞蛋嘅味道，令到雞蛋嘅味道變得更加濃郁，更加誘人。而菠菜嘅清新味道又啱啱好中和咗漢堡扒嘅油膩喎，令到呢一個餸嘅味道濃郁得嚟，又唔會令人覺得好漏㗎喎。呢個亦都可以用嚟做餸啦，當做主食呢，亦都係非常之唔錯㗎喎。今日介紹嘅2餸1湯，希望各位鍾意啦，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